15號呢個故事入面嘅男主角就係同女主角分手啦。咁呢個就係情人節啦，因為係情人節嘅後一日，就俾佢一個特殊嘅意義。同埋咧，可能即係有啲可能年輕人啦、男女朋友啦，即係可能分手嘅時候，諗起呢啲畫面啦，都會覺得呢個可能係佢哋嘅情人節。即係平時我哋其實係好 friend 嘅，但係一有機器咧，有咁多人群嘅時候，就會有啲唔知。佢好大力，係真係想打嘅，示範都有推佢嗰陣。你唔好扮嘢啦！即係你都唔相信，你係咯唔相信，係啦，因為佢走咗，你都繼續，你由企喺度噶嘛，跟住佢走咗之後啦，你行前少少，再即係行前少少呢啲位。係做一個由扮乖乖女嘅女朋友啦，其實係玩人哋感情，跟住之後過多幾年佢見翻我已經係呢一個狀態。即係譬如鼻貼味嗰陣咧，我哋係或者好 sweet 嗰啲畫面咧，其實我哋係講緊啲好好笑嘅嘢，即係譬如哇嗰個人好大個頭啊！真係要少少尷尬啦，我哋都好執意嘅，我哋好快就投入呢個感情入面。做過邊㗎？都做過嘅，我覺得感情上都要有呢啲經歷嘅，都會讓人成熟得更快。你點解玩我咧？點解咧？一下最大聲啊！唔該，全清楚再聽到。你點解咧？好，走得，拉佢啊喂！喂！再揈，掉。擺翻中間啊！見好直要收，抱得更雪溜，回頭只可鬆手送你走。好朋友，其實那咁多口去講佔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子貝 Matt。我嘅第一首派台歌《情人節》已經出咗街啦，咁大家快啲去 look 啦！